Hello，各位同學，大家好。咁啊，繼續嚟到我哋嘅2026年 DSE 數學科倒數攻略系列嘅第56日嘅部分啦。咁喺尋日嗰集嘅影片裏邊咧，我哋就已經介紹咗 Sin formula 正弦公式，同埋示範咗點樣用 Sin formula 咧喺 DSE 嘅題目裏邊咧去計算一啲嘅長度嘅。好啦，咁今集嘅影片咧，我哋就會承接住尋日嗰集影片嘅話題，繼續解構下 Sin formula 點樣可以幫我哋咧喺啲題目裏邊計算到啲角度出嚟嘅。所以今集嘅影片咧，其實係尋日嗰集嘅續集嚟㗎。如果未睇尋日嗰集咧，建議喺一個 channel 度睇翻先，然之後先再翻嚟睇翻今集都未遲㗎嚇。OK，咁啊，承接住尋日嗰集影片嘅內容咧，今集我哋就會先示範一下喺任意一個三角形裏邊咧，點樣用 Sin formula 咧幫我哋去計算到一啲嘅角度嘅。OK，嗱呢度咧我求其畫咗一個三角形先。嗱，都係嗰句，就係有別於初中嘅時候我哋學嘅 Sin、Cos、Tangent 啦，同埋畢氏定理。Sin formula 咧係唔需要求個三角形咧要係直角三角形㗎，係任意一個三角形咧都可以用㗎。例如假設今次呢隻角我叫佢做88度啊，佢對面嘅呢條邊長12cm 嘅。好啦，咁然之後假設我哋要揾嘅係呢隻角，我叫佢做 theta。好啦，呢一條邊我哋知道會係10cm 咁樣啦。嗱，求其噏嘅啫個數。好啦，咁我哋點樣可以用 Sin formula 咧去計到個 theta 出嚟啊？好啦，嗱，背翻尋日我哋學過嗰條公式，我哋要計 sin theta 嘅話，我哋會俾個 sin 佢啦，即係要計 theta 嘅話，我哋會俾個 sin 佢啦。咁然之後除翻對面嗰條10，會等於翻另一對邊同埋角 sin 88度，再除翻88度對面嗰條12。好啦，列咗條式出嚟㗎啦。咁之後點樣可以計到個 theta 咧？先將呢度嘅除10掟過去變成10先，所以 sin theta 咧就會等於翻 sin 88度除12再乘10，隨變成咁樣掉過去嘅啫，除10掉過去變成10。好啦，咁我哋要計嘅係 sin theta 啦，咁所以咧我哋呢度成堆嘢咧撳咗落計數機先 ，sin 88再除以12再乘翻10，會係0.8幾㗎。但係唔好忘記喎，我哋而家目前計嘅呢堆嘢咧係未計到 theta 住㗎，我哋係計緊 sin theta 㗎咋，所以我哋要整走個 sin。好啦，點樣撳機先可以整走到個 sin 咧？就係用 shift sin。我哋用 shift sin answer 就代表住我哋想整走個 sin，淨係留低 theta 喺度。咁於是乎撳機一撳就會撳到 theta 會係56.4咁多度啦，咁就搞掂㗎啦。咁基本上條公式都係用翻尋日我哋學過嘅 sin formula，但係個撳機嘅方法嗰度咧要學就係搣走個 sin 嗰下，記住用 shift sin。OK。好啦，即刻俾多條數大家試一試先。好啦，例如呢一度又有個三角形啦。OK，呢隻角咧可能係叫做92度，咁而92度對面嗰條邊咧可能係長15cm 嘅。好啦，呢度有一隻 theta 對面嗰條邊咧可能係長9cm 咁樣啦。OK，好啦，咁然之後嗱，各位同學可以試下咧點樣去計到隻 theta 出嚟嘅喎。好啦，咁如果睇緊呢段片嘅你咧係應屆 DSE 嘅同學咧，咁我建議你先撳停呢段片，自己試下做，睇下計唔計到隻 theta 先。計完啦，先再翻嚟對翻都未遲㗎。咁我就唔喺度等大家啦，我就列翻條式 sin theta 再除翻去對面嗰條9cm 啦，會等於翻 sin 92度除翻佢對面嘅15cm。OK，咁呢度都係齋撳機嘅啫。sin 92再除翻15乘翻9，再 shift sin 翻佢，就會計到咧隻 theta 會係36.8度㗎啦。OK。好啦，嗱，再俾多個例子大家。如果今次假設呢一度啊，又有個任意嘅三角形，佢唔一定係直角㗎嚇，多次強調。OK，又有個任意嘅三角形喺度。好啦，呢度畫得唔係咁好，塗一塗佢先。個畫工比較差呢度。好，塗一塗呢啲多咗出嚟嘅位先。好啦，咁然之後假設呢一隻角咧係82度。好啦，咁82度對面嗰條邊咧，假設係長16個 cm 啦。好啦，咁然之後題目叫我哋揾嘅係呢隻 theta，但係咧今次題目係冇俾到呢條邊我哋噃，佢冇俾 theta 對面嗰條邊我哋，佢係俾咗呢一條邊我哋嚇。假設呢一條邊咧可能叫做11cm 咁樣啦。OK，好啦，咁我哋可以點樣計到個 theta 出嚟咧？件事係咁嘅，嗱，有陣時咧題目就係會特登擺歪咗個位嘅。咩叫擺歪咗個位咧？就係佢叫你計 theta。
但係佢就特登唔俾 theta 對面嗰條邊嘅長度你，特登俾啲資料你係唔啱位嘅。咁呢個時候我哋點樣做咧？就係夾硬先計咗另一隻角先。假設呢一隻角叫做 x。OK， 咁我哋可以先計咗個 x 先。OK， 嗱 x 應該好易計啦。sin x 除翻11會等於翻 sin 120度除翻16。好啦，撳下機咯噃。好 sin 120除翻16乘翻11，然後再 shift 晒，就會計到隻 x 咧會係36.5度先嘅呢一隻啊。好啦，咁然之後要計 theta 亦都好簡單啦，就係180度啦，減翻個 x 減翻120度。咁但係呢度咧嗱有個少少嘅提示，就係我哋之前睇過咧，就係呢一啲 sin formula、cos formula 嘅題目咧，即係幾時會用到呢一啲公式去做咧？嗰啲題目最主要都係嚟自於咧一啲 3D 三角長題目嘅可能 A part 甚至乎 B1 部分咁樣噶嘛。咁意思即係話咧喺前邊你計完嗰啲答案咧，有機會會喺後邊再用得翻出嚟嘅。例如你呢度計嗰條 BD 咧，以呢條為例，你係唔知道陣間你計呢隻角 ACB 需唔需要用得翻呢條 BD 啊嘛。咁所以咧就係我哋務求咧每一個答案都希望有個準確值喺手，就唔會話一定要逼自己攞個近似值去做數咧，驚會影響到之後嗰啲答案嘅準確性啊。咁所以咧呢一個位置，我哋雖然知道啊個答案係36.5度嘅，因為我哋攞3個有效數字啦，但係為咗準確性起見咧，我哋都係會想 save 低個數。我哋咁樣撳 Shift RCL 再撳 A 個粒掣，咁我哋就會將咧呢個答案儲存咗喺 A 個位噶啦。咁喺計數機裏邊咧，你有 A、B、C、D、X、Y 呢啲位咧係可以儲存答案嘅嚇。好啦，咁如果我想用翻呢個答案嘅話，我應該點做咧？用翻紅色呢粒，撳一下，再揀翻 A 呢個位，咁佢就會再出現翻噶啦呢個答案。好啦，咁呢度順便教埋大家 save 數。咁所以呢隻 theta 咧，我哋撳機嘅時候咧，就盡量避免撳180度減36.5再減82。雖然今次嚟講個結果都係一樣嘅。但係你唔知道咧，可能你到時做一條長題目，你後邊嘅 B part 或者 B1，你會唔會用得翻呢個答案去做噶嘛？咁如果下下都攞個近似值嚇，攞咗有效數字嗰個答案去做嘅話咧，咁有機會會影響到後邊嗰啲 part 嘅答案會唔準㗎。咁所以呢個位咧，我哋都係建議用翻 save 數呢個功能，儲存喺個準確值，從而咧揾得翻 theta 真正準嘅答案啦。OK，成件事就係咁啦。好，咁如果覺得呢類型嘅 DSE 數學科攻略影片係幫到手嘅話咧，咁記得訂閱呢個 channel，俾個 like 鼓勵下我，同埋留言話俾我知，對於呢一類正弦公式 sin formula 嘅問題，有冇嘢想問翻我啦？我哋聽日嘅影片再見，拜拜。